又唔合格啊！今次衰乜嘢啊？我遲到啦！夠啦你，考咗11次啦，上次就冇到，今次就遲到，你都冇心考嘅，算把啦。我因為有事做所以去唔到啫，下次一定得嘅。你霸住個位，幾時先輪到我考啊？就係我考咗11次，下次一定得嘅。呢個測試我好俾心機練習，一定會過關。下次又下次，成日都下次，冇可能啊！破鬧嘅。